最近一段日本媒體拍攝嘅影片喺海外瘋傳，鏡頭下中南海嘅工作人員喺侍奉習近平時嗰種戰戰兢兢、平息形神，甚至連大氣都唔敢喘嘅不恭不敬，令無數觀眾感到背脊發冷。呢種恐懼睇嚟只係權力達到咗定於一尊嘅巔峰，但政治學常識話俾我哋知，當恐懼統治咗一切，真相亦就被徹底隱瞞啦。喺嗰張令人生威嘅權力王座下，真係好似表面咁穩如泰山啊！3月27號，北京同廣東同時釋放咗3個極度矛盾嘅信號：一場焦慮嘅政治局會議，一個救唔返嘅親信門生，一位關唔住嘅退休元老。呢啲官員對習近平驚到入骨，咁習近平又喺度驚邊個？佢到底有冇反對派？呢一股影子入邊嘅力量究竟強大到乜嘢程度？你好，呢度係粵精彩時局中環，我係芬妮。3月27號，北京中南海又傳出一則睇似平淡，但就透住一股強烈不安嘅官方消息。呢一日，中共中央政治局召開會議，由習近平親自主持，審議咗中國共產黨地方委員會工作條例。新華社嘅通報只有短短幾百字，但就將一句話反覆強調咗2次：地方黨委要堅決維護以習近平同志為核心嘅黨中央權威同集中統一領導，要將落實中央決策部署當成最重要，對中央定落嚟嘅事必須扭住不放，狠揸落實。唔單止咁樣，會議仲要求地方領導班子完善議事決策規則，要細化負面清單，健全監督體系，明確責任追究。換句話講，以後地方幹部做事唔單止要聽話，仲要被更嚴格咁監視管住，出咗問題就要追責。聽起嚟呢個好似又係例行公事嘅一次嗌口號會議，但問題就係呢度，習近平已經執政10幾年，定於一尊嘅格局早喺20大就徹底確立啦。按道理講，地方官員早就應該將維護核心刻入骨子裏，點解呢個時候仲要專登開會，專登修條例，再專登將呢句話重複講到咁重？唔通中央真係驚下面嘅人聽唔明，定係驚下面嘅人根本就唔想聽？更耐人尋味嘅係，會議通報入邊雖然將維護核心嗌到震天響，但就刻意避開咗習近平思想呢4個字。明明係要求地方執行中央決策，但就又加咗一句緊密結合本地區實際，增強工作主動性、創造性。呢個等於係俾地方留低一道門，你可以有靈活性，但前提係必須絕對聽話。呢套講法喺中共過去嘅官方語言入邊係非常罕見嘅。根據中共總係缺乜嘢就吆喝乜嘢嘅習慣，佢照出咗中南海目前嘅真實心態。表面上權力空前集中，實際上就對基層嘅忠誠度極度不放心。咁習近平到底係焦慮乜嘢？而家距離習近平喺20大上徹底清空對手，達到3連任已經過去3年幾啦。照道理講，佢而家應該係定於一尊，穩如泰山先至啱。不過事件並唔係只有呢一件，就喺呢一場政治局會議召開嘅同一日，仲同時傳出咗另外2個消息，就係84歲嘅前總理溫家寶喺北京公開露面，笑容滿面咁向周圍嘅人揮手。幾乎同一時間，馬興瑞昔日嘅秘書長、原廣州市委書記郭永航被中紀委官宣落馬。一邊係退休元老仍在場嘅畫面，一邊係親信圈繼續被清洗嘅動作，一邊係最高層高叫維護核心嘅焦慮宣言。3件事喺同一日交錯出現，
形成咗一種極其詭異嘅政治溫差。其實喺今日嘅中國，官員最驚嘅唔係工作出錯，而係驚自己嘅一言一行，甚至係私底下嘅聊天記錄，隨時變成呈堂證供。呢種對監控嘅恐懼唔單止存在喺高牆之內，對於我哋普通人，尤其係想要了解真相、守護私隱嘅朋友嚟講，點樣喺呢一個大數據羅賓嘅時代，為自己嘅溝通加一把鎖，亦都成咗生活嘅必須課。其實喺今日嘅中國，最需要端到端加密嘅，恐怕唔係普通嘅網友，而係中南海嘅嗰啲高官，因為佢哋最清楚喺嗰種不恭不敬嘅表象下，身邊到底埋咗幾多監控嘅眼線。馬興瑞而家嘅處境就係最好嘅證明。無論你背後嘅靠山係邊個，無論你同核心嘅關係有幾深，只要嗰股神秘嘅反對力量出手，即使係習近平，亦都只能夠眼白白望住佢嘅親信被推入秦城嘅大門。我哋接落嚟就揭開馬興瑞案背後嗰個連習近平都保唔住人嘅政治迷局。就喺北京嗰場強調絕對忠誠嘅政治局會議召開嘅同一日，廣東省委常委、原廣州市委書記郭永航被官宣落馬嘅消息，就好似一顆深水炸彈，震碎咗官場表面嘅平靜。郭永航喺普通觀眾眼裏，佢可能只係一個落馬嘅高官，但係中南海嘅政治地圖入邊，郭永航身上貼住一個極其鮮明嘅標籤。就係佢係現任政治局委員、新疆黨委書記馬興瑞嘅頭號秘書長。郭永航今年60歲，山東濟陽人。舊年12月先至被免去廣東省委常委、廣州市委書記嘅實權職務。今年1月28號轉任省政協副主席呢一個閒職。冇諗到短短2個月後就被正式官宣落馬。更關鍵嘅係，郭永航唔係普通官員，佢曾經係現任政治局委員馬興瑞喺深圳主政時嘅秘書長。2015年5月，馬興瑞擔任深圳市委書記後冇幾耐，郭永航就由鹽田區委書記升任深圳市委常委、秘書長，成咗馬興瑞身邊最親近嘅大管家。之後嘅仕途軌跡幾乎完全跟住馬興瑞走。2018年，馬興瑞升任廣東省長，郭永航隨即調任珠海市委書記。2021年底，馬興瑞轉任新疆書記，郭永航就喺廣東繼續高升，先做副省長，好快又接任廣州市長。2023年6月，升任廣東省委常委、廣州市委書記。廣州同珠海都係廣東最有錢、最重要嘅城市。郭永航將呢啲肥權握喺手上。海外時事評論員蔡慎坤指出，郭永航嘅每一步晉升都離唔開馬興瑞嘅直接提拔。兩個人仲係山東老鄉，關係鐵到乜嘢程度？喺中共官場，秘書長呢個位置向來係書記最信任嘅人先至能夠坐嘅。書記唔中意嘅人根本唔可能做呢個大管家。問題係咁樣一個同馬興瑞綁得死嘅人，點解會喺退居二線2個月後突然間落馬？呢個就要講到馬興瑞本人啦。馬興瑞並唔係一般嘅政治官僚，佢嘅背景相當深。根據資深時事評論員蔡慎坤先生嘅披露，馬興瑞嘅晉升之路背後企住一個關鍵人物，就係彭麗媛。馬興瑞同彭麗媛唔單止係山東運城嘅老鄉，當年馬興瑞父母搬到黑龍江後，馬家仲有好多親戚留喺當地，馬家同彭家更加有住幾十年嘅世交情誼，聽講甚至仲有親戚關係。當年馬興瑞由技術專家轉型到地方重臣，正係得到咗彭麗媛嘅親自引薦。
習近平對呢位夫人老鄉亦都係青眼有加，一路將佢提拔到政治局委員嘅高位，甚至一度被外界視為未來嘅國務院總理人選。照道理講，有住呢一層通天嘅人脈，馬興瑞應該係全中國最安全嘅高官之一。但現實竟然就係由舊年開始，馬興瑞喺新疆嘅部下，喺廣東嘅舊下屬就好似韭菜一樣被大面積清洗。郭永航嘅落馬，等於係將馬興瑞最後一層政治底褲亦被撕咗落嚟。隨住郭永航嘅落馬，馬興瑞官宣落馬嘅時間估計亦都已經臨近啦。呢個就產生咗一個極其詭異嘅邏輯衝突。如果習近平真係好似政治局會議所講嘅咁樣定於一尊，點解佢連自己夫人最親近嘅世交、自己親手提拔嘅政治新星都保唔住？我哋必須注意到一個關鍵細節。蔡新坤等分析人士指出，馬興瑞本人其實非常低調，佢喺政治站隊上始終緊跟習近平，並冇任何反心或政治問題。既然冇背叛習近平，但就依然被咁精確咁剪除羽翼。呢個背後只有兩種可能。第一種可能係習近平對權力嘅猜忌已經到咗喪心病狂嘅地步，佢唔單止防範對手，連自己親信圈入邊形成嘅小圈子亦都要剷除。佢驚馬興瑞呢種有技術背景、有地方實績又有夫人背景嘅人，會形成一股佢唔完全可控嘅隱形勢力。但可能性更大嘅係第二種，就係喺中南海嘅紅牆內，正隱藏住一股強大嘅，連習近平都只能夠妥協嘅反對力量。呢股力量可能握有馬興瑞係官員實質嘅貪污證據。或者係利用黨內反腐敗呢一把回力鏢，逼住習近平唯有揮淚斬馬謖。呢股力量係喺對習近平發出警告：你雖然係核心，但你保唔住你嘅人。只要我哋想喐，就算係彭麗媛嘅世交，我哋照樣能夠將佢拉落馬。郭永航官宣落馬嘅時機揀喺3月27號。與政治局會議強調責任追究同日發生，呢一個絕非巧合，呢個更加似係一場無聲嘅政治預演。習近平喺會議上高嗌要地方絕對忠誠，而反對派就用馬興瑞秘書長嘅落馬通告，冷冷回咗一句：你嘅權威到此為止。如果連馬興瑞呢種忠誠親信都變成咗政治犧牲品，咁習近平口中嘅嗰個核心到底仲剩低幾多含金量？而家嗰啲被清洗嘅反習名單入邊，除咗馬興瑞嘅舊下屬，竟然仲出現咗更多令人意想不到嘅名字。呢一股影子嘅反對派究竟仲有邊個？佢哋嘅力量到底滲透到邊度？我哋接住往下睇。今年張又俠官宣落馬前，外界瘋傳以張又俠為代表嘅軍方實權人物，同以溫家寶為代表嘅元老派組成反習力量，甚至有傳聞話呢個組合一度掌控咗中南海。當然呢啲傳聞我哋無法核實，但係由近期中南海嘅清洗軌跡嚟睇，我哋可以略窺一二。如果你仔細觀察近期落馬官宣嘅履歷，會發現一個驚人嘅規律：習近平正喺對過去幾十年留低嘅官僚體系進行一場定點清除。1月24號，中共官宣中央軍委副主席張又俠、中央軍委委員劉振立被查。除咗軍隊，呢股清洗嘅旋風仲刮向咗元老嘅秘書長圈，包括近日官宣嘅王岐山嘅外將周亮、較早前嘅李瑞環嘅秘書黃文華，以及溫家寶嘅秘書長田學斌都未能幸免。呢一個只係反腐敗嗎？絕對唔係。呢個喺政治上叫斷其爪牙、毀其根基。毫無疑問，習近平要清洗嘅當然係佢嘅反對派，或者至少係佢自己認為嘅反習派。
咁樣呢股勢力嘅力量到底有幾大？雖然我哋冇辦法衡量，但係我哋或者可以由習近平彭麗媛保唔住馬興瑞呢件事上略窺一二。另外，仲有一股強大嘅反習力量，亦係不容忽視嘅。而家中國官場流行一個詞叫官不聊生，地方官員發現無論點樣表忠心，最後都可能好似馬興瑞嘅秘書咁樣，莫名其妙成咗權鬥嘅犧牲品。於是大家達成咗一種默契，集體退出競爭。你發你嘅政治局通報，我過我嘅太平日子。你要求領住不放，我就俾你虛情假意。呢一股隱形嘅反對派正用無所作為嚟拆扣佢嘅權威。呢一個係一種極其可怕嘅力量，佢好似棉花一樣，令你出唔到力，但就能夠慢慢耗盡你嘅政治能量。習近平越係感到呢種消極抵抗嘅壓力，就越瘋狂咁清洗。佢想通過拉人嚟建立威信，結果就適得其反，將更多原本中立嘅官員推向咗反對派嘅嗰一邊。呢個就形成咗一個惡性循環。習近平救唔到馬興瑞，係因為反對派把握咗制度嘅漏洞喺逼宮，而習近平只能夠捉張又俠，係因為佢感到呢股暗流已經就快浸到佢嘅頸啦。不過就喺呢一種你死我活嘅清洗氣氛中，一個最唔應該出現嘅人就以一種最意想不到嘅方式出現啦。佢就係溫家寶。就喺政治局會議高嗌忠誠，馬興瑞秘書長官宣落馬嘅3月27號呢一日，北京仲發生咗一件令中南海極其尷尬嘅事。84歲嘅前總理溫家寶突然間出現喺中國地質大學武漢北京辦事處附近。相片入邊嘅溫家寶滿頭白髮，但精神好好，正微笑住向周圍嘅人招手示意。呢張相片好快喺海外社交媒體上洗版，但喺中共嘅官方媒體同國家中山科學研究院官方網站上，竟然就一片死寂，乜嘢都冇。大家要知道，就係呢一次現身之前，關於溫家寶嘅傳聞已經鬧到滿天飛。有自媒體人爆料話，溫家寶因為強烈反對武力統一台灣，而導致全家都被軟禁，連電話線都被掹咗。更加驚人嘅爆料係，溫家寶喺軟禁期間直接對中央辦公廳拋出一顆政治核彈。佢話我要退黨。如果真有其事，咁呢句話喺中共體制內嘅份量，比得上一場8級嘅大地震。一個正國級嘅退休常委要退黨，呢個等於係公開宣告呢個體制已經徹底崩潰。呢個係習近平絕對無法承受嘅政治代價。所以3月27號溫家寶嘅呢次現身，極大機會率係一次可控嘅放風。習近平捉咗佢嘅秘書長田學斌，剪咗佢嘅羽翼，但最終就要逼呢位老人家出嚟走走，向外界展示佢仲自由。呢一個講明咗乜嘢？呢一個講明咗習近平對呢位傳說中嘅反習元老仍然有深深嘅忌憚。如果溫家寶真係因為反對戰爭而被軟禁致死，咁引發嘅政治海嘯可能會直接衝擊到習近平嘅統治根基。所以習近平俾溫家寶露面，雖然話可能係一種戰術上嘅妥協，但更多嘅係忌憚溫家寶嘅影響力。大家睇相片入邊嘅細節，溫家寶身邊企住幾個表情嚴肅、平頭裝嘅工作人員，嗰個顯然唔係保鏢，而係特勤監控。呢個就係目前中南海嘅真實寫照。習近平雖然定於一尊，但佢對呢啲元老竟然就關亦都關唔住，殺亦殺不得。溫家寶嗰個輕鬆嘅笑容，其實係對政治局會議嗰份權力宣言最辛辣嘅諷刺。佢係話俾全世界知，喺中南海嘅紅牆入邊，反對嘅聲音從嚟都冇消失，只係喺度等待時機。習近平捉咗張又俠，清洗咗馬興瑞，
但就唔敢對溫家寶落死手。呢個本身就係反習派力量依然存在嘅鐵證。當一個核心需要靠軟禁元老嚟維持權威，又需要靠釋放元老嚟維持穩定時，呢個權力結構已經脆弱到乜嘢程度？當我哋將3月27號呢3件事放喺一齊睇嘅時候，一個關於中共權力現狀嘅驚人真相就已經呼之欲出啦。一邊係政治局會議嗰份充滿焦慮、反覆要求絕對忠誠嘅通報；一邊係習近平連彭麗媛嘅世交、自己親手提拔嘅馬興瑞都保唔住嘅無奈。再一邊係本該被消聲，但係喺退黨傳聞中被逼露面嘅溫家寶，呢三者之間形成咗一個巨大嘅政治諷刺。咁習近平到底有冇反對派？答案已經係顯而易見啦。但呢個反對派唔係我哋想象中嗰種喺大街上遊行嘅反對者，亦唔係喺國會入邊辯論嘅政敵。習近平真正嘅反對派隱藏喺每一份佢被逼簽署嘅清洗名單入邊，隱藏喺每一位好似溫家寶咁樣關唔住嘅元老入邊，更加隱藏喺千萬個選擇集體退出競爭，令政令不出中南海嘅基層官員心入邊。呢股反習勢力雖然冇統一嘅領袖，但佢哋有一個共同嘅底線，就係唔願意陪住習近平一齊喺呢一艘千瘡百孔嘅紅船上加速撞向冰山。呢度係粵精彩時局中環，多謝你嘅陪伴同思考，請訂閱、分享並點擊小鈴鐺，等我哋一齊喺動盪中堅守真相，喺黑暗中燃點希望。多謝你嘅收睇，我哋下期再會。